大家好，我係張宇人，喺呢度我恭祝飲食天王典禮圓滿舉行，團結業界越做越好。香港各位嘅大師、同業好友，我係 Yanking Code 嘅殷文達，由舊金山遠道熱烈祝賀盛會嘅圓滿成功。我同大家喺呢度分享幾句話：人生如夢，朋友如霧，難得知心。幾經風雲暴，為咗我不退半步，正係你香港嘅精神。我哋大家一齊努力，重建香港美食之都嘅威望。祝各位香港嘅同業努力，我哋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中國烹飪協會主席團副主席湯慶順，在這裡我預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國烹飪協會副會長、廣東省餐飲服務行業協會執行會長譚海成。在這裡，我們預祝香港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取得圓滿成功。我係麥廣凡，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恭喜恭喜！大家好，我是黃記煌創始人黃庚，恭祝飲食天王頒獎盛典圓滿成功。大家好，我係廣州旅遊美食形象大使莊臣。我喺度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。香港係世界嘅美食天堂，喺度祝賀大家繼續邁向輝煌，亦祝福飲食天王越辦越成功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任奕齊，喺呢度祝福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。希望大家一齊努力，令到香港嘅美食更多人知道，好食好飲好玩嘅香港歡迎你。大家好，我係 Eric 孫耀威，喺呢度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團結業界，大家一齊加油！我係林曉峰，喺呢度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團結業界，勇往直前。大家好，我係林文龍，祝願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希望可以團結業界，排除萬難，再創高峰，加油！大家好，我係曹永年，喺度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團結業界，排除萬難，明天一定會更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亞博喺度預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 ，Good show， 加油！喺呢一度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排除萬難，團結業界。你哋好，我係李思捷。大家好，我係林國斌。飲食天王頒獎典禮馬上要舉行啦，咁我呢度就恭祝佢圓滿成功嘅。喺呢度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排除萬難，團結業界。你好，我係阮兆祥。大家好，飲食天王頒獎禮嚟啦，我係肥媽，喺呢度預祝你哋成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羅琳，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團結業界，共創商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汐，我喺度恭祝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團結業界，排除萬難，加油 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關秀薇，喺度祝賀飲食天王頒獎典禮圓滿成功，繼續發放正